我哋今次嘅主題係沙漠冷知識，到底沙漠又係點樣形成㗎？沙漠嘅形成係一個好複雜嘅過程，主要係自然因素造成。沙漠位於副熱高壓帶或者內陸深處，氣候乾燥，導致地面水分迅速蒸發，植被稀少。喺乾燥氣候同埋強勁嘅風食作用下形成沙漠。其次係人為因素，過度放牧、濫伐森林等都會破壞地表植被，促進沙漠嘅形成。你估我哋呢個城市又會唔會出現沙漠呢？梗係唔會啦，我哋澳門係沿海城市，缺少沙漠嘅自然因素，所以澳門係唔會有沙漠。咁沙灘嘅沙同埋沙漠嘅沙，大家都係沙，你哋又知唔知佢哋有咩分別呢？沙漠嘅沙係由風化過程形成嘅，嚟自附近嘅風化岩石，因為晝夜之間嘅巨大溫度變化對岩石造成壓力，令到岩石碎裂，加上重力作用下，會有越嚟越多嘅沙聚集形成沙漠。沙表面乾燥，主要係因為沙岩組成，而沙灘嘅沙係靠海浪衝擊嘅造成，混雜一啲貝殼類同埋珊瑚碎片，表面含有大量鹽分。如果用力建築會容易導致鋼筋生鏽。咁沙漠嘅沙又可唔可以啊？沙漠嘅沙被風侵蝕得又圓又細，冇辦法起到支撐混凝土嘅作用。沙漠睇落對地球好似冇咩用處喎，但係沙漠中嘅礦物質會隨雨水帶到地球各地嘅植物當中，呢啲係植物生長嘅養分之一。所以沙漠係維持地球生態系統重要嘅一環，我哋要好好維持呢個生態嘅平衡。講咗咁耐，我都有少少肚餓啦喎，我哋不如去買燒雞翼食啦。好啊，我都想啊。我哋終於到沙漠啦！呢度大把沙，我哋有排玩啊！係啊，咁多沙可以堆到好多個城堡啦。不過沙漠又乾又熱，我哋都係去飲杯水先玩啦。咦，亮亮，原來前邊有好大個湖啊，一定係綠洲啦。不如等陣過去睇下。真係喎，但係明明正話都係沙，咩都冇嘅，點解突然出現咗個綠洲㗎？爹哋，前面有個綠洲啊，快啲帶我哋去睇下啦。前面嗰個唔係綠洲嚟噶，係海市蜃樓嚟噶。吓，海市蜃樓，又係時候變身做 Dr. Pedro 同埋 Professor Fabiano 揾答案先。我已經落你指示將個玻璃缸裝滿水啦。唔該晒 Dr. Pedro。我哋知道光線係直線走向嘅 Dr. Pedro 啊，你有冇方法令光線轉彎呢？啊，我諗到啦。鹽水同清水嘅密度唔同，光線照射時會發生轉彎，而海市蜃樓嘅原理都係一樣㗎。沙漠嘅沙溫度非常高，所以靠近沙漠表面嘅空氣溫度高、密度低；而靠近上空嘅空氣溫度低、密度大。當光線通過沙漠上唔同密度空氣層時，光線就會發生折射同埋角度改變。當角度改變到全反射時，影像就會俾我哋睇到啦。由於大家都會認為光線係直線走向嘅，所以會以為全反射嘅影像係喺沙漠嘅下方，會誤會湖泊或者綠洲，但係其實天空同樹嘅倒轉嘅影像嚟㗎咋。哦，原來係海市蜃樓。亮亮，呢度太熱啦，我哋快啲騎駱駝返去酒店先啦。科學家認為沙粒每日出現呢啲聲，係因為入邊含有一種叫石英嘅礦物。沙漠啲風將沙子吹落沙丘，沙粒之間互相摩擦，使內含的石英產生震動。大小同形狀相似嘅沙粒都會以同樣嘅頻率震動，每秒大約震動100次。都係咁啊！係啊，大量嘅沙粒一齊
齊震動，就會發出響亮嘅聲音。大小唔同嘅沙粒就會發出唔同嘅聲調。啲叫媽咪帶我哋去沙漠旅行啦！去撒哈拉沙漠啊！我哋去旅行啦！耶！Thanks for watching。大家好，我今日講嘅沙漠冷知識就係澳洲魔式 Bonnie Devil。澳洲魔式係有兩個頭嘅，一個係真嘅，一個係假嘅。當遇到敵人嘅時候咧，就會將嗰個真嘅頭咧縮埋入去佢敵人嗰度，搭翻個假嘅頭，就等敵人亂晒龍之後咁，澳洲魔式就會成功逃走啦。原來澳洲魔式仲有一樣好勁嘅嘢㗎，就係用腳嚟飲水。當澳洲魔式踩啲濕嘅地方咧，咁隻腳咧就會好似飲管咁樣吸收啲水分㗎。雖然澳洲魔式咧可以用腳嚟飲水，但係咧都要用翻個嘴巴嚟食嘢㗎。澳洲魔式咧最主要食螞蟻，你哋估下，澳洲魔式咧一餐可以食幾多隻螞蟻啊？係1000隻啊，1000。雖然澳洲魔式嘅樣好得人驚同埋好大聲，但係澳洲魔式咧係動作好慢同埋好乖嘅動物嚟㗎。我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我係卡芬斯嘅英文聽，拜拜。哥哥，你睇下呢本書話沙漠裏邊有駱駝、蠍子同埋蛇噶。係啊，沙漠又熱又乾旱，一般動物都唔適合喺呢度住。不過我知道沙漠有貓噶。吓，沙漠有貓，真定假噶？係啊，等我介紹呢種沙漠小霸王俾你知啊。沙貓又叫做沙漠貓，望落去同我哋飼養嘅家貓好似，個頭又圓又大，毛髮以沙黃色為主。佢哋嘅腳掌有好厚嘅皮毛，可以有效咁隔絕沙粒嘅熱，防止燙傷。而沙貓係一種善於滑動嘅貓科動物。喺沙漠嘅朝早，氣溫好高，佢哋會匿埋喺洞穴休息，夜晚先出嚟覓食。咁夜晚黑掹掹，佢哋點睇到啲獵物啊？你有所不知啦，因為佢哋嘅耳仔好大，聽覺特別靈敏，可以聽到半公里以外獵物喺沙地移動嘅聲音，所以佢哋係非常犀利嘅獵食高手。蠍子、蜥蜴、老鼠，甚至係毒蛇，都唔係佢哋嘅對手。而沙貓更加可以長達1個月唔飲水，淨係單靠獵物嘅血同肉就可以吸收到足夠嘅水分。哇，沙貓好勁啊！得唔得喺屋企養噶？梗係唔得啦！沙貓習慣坐喺沙漠度生活，係唔可以當家貓咁飼養噶。每種動物都有自己嘅生活地方，所以我哋要好好守護同埋珍惜地球上嘅每種生物啊！細佬，你知唔知道沙漠有啲咩動物啊？駱駝。咁你知唔知道沙漠入面都有魚噶？吓，沙漠嘅魚唔通係鯊魚？梗係唔係啦，係鯰魚啊！喺大西洋嘅海岸邊，當雨季嗰時，雨水喺沙漠匯集成湖泊並引入一啲魚。但當沙漠旱季時，水分不停蒸發，湖泊入面嘅魚就快變成魚乾啦。好彩有一種鯰魚可以短暫喺陸上呼吸生存。佢哋利用嘴巴吸入空氣，再用布滿微血管嘅腸套進行氣體交換，靜雞嗰啲嘅空氣從肛門排出，沿住沙漠僅存嘅濕氣，一直堅持咁樣，直到揾到水源。咦，原來沙漠都有水？係啊，沙漠仲有一個水嘅地方就係綠洲，主要由一座湖同埋一群植物聚落而成，被沙漠圍住嘅。咁綠洲啲水邊度嚟㗎？水源嚟自地面裂縫中滲出嘅地下水。相對沙漠其他地區，綠洲嘅水源充沛，植被種類豐富，係提供水同埋食物嘅重要來源，因此會吸引好多動物同埋人類喺呢度生活。綠洲土壤肥沃，
灌溉水源充足，係沙漠發展農業同埋商業地方嘅重要區域。原來電視見到嘅沙漠探險家和商人騎住駱駝穿越沙漠去個地方，中途休息和補充水分，就是綠洲。哥哥，你睇下堆嘅沙丘似唔似真正嘅沙漠啊？好似喎，不過你知唔知道真正嘅沙漠沙丘係會唱歌噶？沙丘會唱歌點可能啊？真噶，有啲沙丘係俾風吹過嗰陣會發出低沉嘅光明聲，好似唱歌一樣。科學家話，因為啲沙粒摩擦和共振產生嘅聲音。你堆嘅沙丘會唔會都唱歌噶？動力沙唔得，真正嘅沙丘係需要特定嘅沙粒大小同埋乾燥環境先可以發出聲音噶。咁可惜，不過都係模擬一下你聽。呢啲只係沙子喺度尖叫，而唔係沙子喺度唱歌。好啦，不過呢個就係個小實驗。如果你想聽下真正嘅沙丘唱歌，我哋可以去沙漠探險。真噶？咁我哋幾時去啊？等我去大個啲先啦。沙漠個好神秘嘅地方，有好多秘密等我哋探險噶。好啦，咁我哋繼續練堆沙丘先啦。沙漠冬天能冷到-10度。2018年阿爾及利亞積雪厚達1米。駱駝的血紅細胞呈凹槽橢圓形，與其他動物的圓形細胞不同，這是為了讓血紅細胞在脫水狀態下仍可以流動。沙漠的定義並不是一定要炎熱，而是指極度乾燥的地方。在南極洲雖然到處都係冰雪，但係呢度嘅降雨量少得可憐啊！每年嘅降雨量平均不到200毫米，比撒哈拉沙漠仲要少啊！呢個讓南極成為世界上最乾燥嘅地方之一。不如我哋今年暑假去沙漠旅行啦！好啊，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關於沙漠嘅知識啊！好啊。李澤明啊，你知唔知道咧點解沙漠啲屋咧有啲又窄又長嘅窗啊？我唔知喎。其實呢啲叫做風流，連空調之父 Julius Heathland Carrier 都為沙漠古人嘅智慧感到震驚。佢哋會將風流起得又高又長，係為咗有效阻擋沙塵暴嘅侵襲。由於冷空氣密度大會降到底部，而室內嘅熱空氣密度細會處於頂部，好好咁利用空氣動力學，巧妙咁將室內空氣進行實時更新。呢套天才嘅古建築系統，至今仍然被部分建築模仿㗎。哦，我明白啦。沙漠嘅氣候就好似坐過山車咁，白天嘅溫度就會升到60攝氏度，係好似喺個焗爐入面啊。但係一到夜晚，溫度又會降到去攝氏10度，咁樣嘅天氣變化點適應啊？咁咪好似我咁咯。佢哋戴咗防曬帽，鬆身嘅淺色嘅衫，太陽眼鏡，防曬手套，所以佢哋唔會俾太陽曬傷嘛。咁夜晚嘅時候就好似我咁啦。朱君賢啊，咁我哋去沙漠唔係幾適合喎。咁我哋從長計議，我哋不如去草原。熱帶雨林。好啊，都得，你話事啊。OK。沙漠冷知識，睇你識唔識？哎呀，啲蚊蚊真係好衰噶，成日咬我。我一般喺沙漠度住，咁就唔會有蚊咬我啦。No no no， 咁你就錯啦。你唔好以為沙漠嘅氣好乾燥，所以冇植物喺度，所以冇蚊。蚊嘅生存能力比你想象中強好多好多。沙漠上綠洲唔常見，但綠洲有植物有水源，所以都係會有蚊嘅。但係沙漠上有冇人又冇動物，蚊點生存呢？沙漠上嘅蚊冇血可以吸取時，就會吸昆蟲嘅體液，
而且等人類或動物去綠洲揾水源時，就會瘋狂咁樣吸血儲蓄能量，所以沙漠嘅蚊係特別毒㗎。你想防蚊，都要做好防蚊措施，着住顯色長袖衫褲，同你噴好蚊水，貼好蚊貼啦。我係塔心師班14號希特，我今日介紹到嚟呢度啦，拜拜。家姐，我哋喺沙漠度足足行咗1日1夜啦，好口渴啊！咦？嗰度前面好似有棟建築物喺度喐下喐下，嗰度應該有水飲㗎，我哋快啲過去啦！好啊！原來係傳說中嘅海市蜃樓嚟㗎，就係幻象嚟㗎。吓？咩係海市蜃樓啊？等我講下海市蜃樓嘅原理啦。我哋可以將空氣製成一層層，每層空氣不論溫度、密度同埋折射率都有唔同。光線由較冷空氣進入較暖嘅地面時，會不斷折射，直到出現全內反射，光線就會向上轉彎。呢陣時，光線去到你嘅眼睛，你會誤以為光線係由景物以下位置以直線發出，好似見到倒影一樣。呢個就係稱為下實景嘅海市蜃樓，亦即係我哋平時去沙漠或者瀝青路受熱後，空氣溫度較上面熱，就會較大機會見到啦。咁我知道啦，同下神境相對嘅就係上神境。上神境嘅發生條件同下神境相反，就係喺高空嘅溫度較地面或者海面高，令你以為嗰個物件喺天空出現，通常會喺較冷嘅海面或者雪地上發生。就考下大家，呢個畫面見到嘅到底係上神境定係下神境呢？ Hello everyone, I am Professor Vector. Today my topic is how do animals survive in the desert. Animals survive by eating plants, like cactuses and palm trees. Some animals come out at night. Did you know that camels are called the ships of the desert? Because they travel far from the desert. And why do animals come out at night? Because night is cooler than the daytime, so more animals come out at night. Some come out at daytime. Some animals have big ears to cool them, like fennec foxes and jackrabbits. Animals that come out of night are called nocturnal animals. Owls and wolves are nocturnal animals. They sleep at daytime and come out at nighttime. So this is the end of the video. Bye bye everyone! 話書入邊講沙漠，白天會好似焗爐，而夜晚就會好似冰箱咁㗎。哇！真嘅咩？係啊，沙會吸熱，又會散熱。咁吸熱同散熱係咩意思啊？沙漠嘅土壤同埋沙子嘅顏色比較淺，能夠反射陽光。一旦吸收熱量，佢哋又會好快散發出去。就係咁樣，白天會好熱，晚上就凍得多。咁即係話白天就好似焗爐，夜晚就好似冰箱。係冇錯啊！不如我哋試下做個小實驗啦。我哋嘅實驗就係將啲沙擺喺太陽下面1個鐘頭之後，我哋睇下啲沙嘅溫度有冇上升。1 hour later。哇！經過1個鐘頭時間，我哋睇下個沙嘅溫度幾多？而家到咗夜晚啦，我哋睇下啲沙幾多度。1 hour later。1個鐘之後，我哋而家睇下啲沙有冇降溫度。
變，結果白天嘅沙子温度就會高，夜晚嘅沙子温度就會低。原來係咁，我一直以為沙灘淨係得熱冇凍嘅。呢啲知識真係好有趣啊！我哋可以翻去學校同我哋啲 fans 同埋朋友仔一齊分享。不如我哋下次一齊去沙灘度玩啦！拜拜。Hello， 大家好，我係 Class 2B 嘅馮建偉。大家知唔知道沙漠原來好神奇㗎？沙漠唔止得沙，仲曾經係海洋添。今日就等我帶大家去探索沙漠冷知識啦！冷知識一：撒哈拉沙漠曾經係海洋。你有冇聽錯？700萬年前，撒哈拉曾經係一片大海，以前呢度有魚、珊瑚甚至鯊魚，但最後而家變成咗一片大沙漠。點解會咁樣？因為地球氣候變化，加上地殼移動，海水退走，留低咗乾旱土地。點解我哋會知呢？因為科學家喺沙漠入邊發現咗魚骨、貝殼甚至鯊魚嘅牙齒，呢啲證據證明呢度以前真係一片大海嚟噶。冷知識二：沙漠唔係得沙嘅。大家諗起沙漠，係咪就會諗起無盡嘅黃沙呢？但其實沙漠唔係淨係得沙嘅，有啲係石頭沙漠，例如戈壁沙漠。佢根本冇乜沙，得滿地石頭。至於有啲沙漠呢，就係白雪雪嘅，但係唔係雪嚟噶，而係鹽。例如玻利維亞嘅烏尤尼鹽湖，地下全部都係鹽。落雨嗰陣時會變成大鏡子，倒映住成個天空。鹽幕點嚟嘅呢？因為好似之前咁講，以前呢啲地方係湖泊或海洋。水分蒸發之後，鹽就留低，形成一大片純白色嘅鹽田，好似鋪滿咗雪一樣。不過最震撼嘅係南極真係沙漠，呢個係因為沙漠唔係淨係冇沙，而係降雨量少過250毫米嘅地方。南極落雨極少，所以科學家將佢歸類為沙漠之王。我哋有個沙漠之旅，你會想去撒哈拉睇古海洋遺跡，定係去鹽幕睇天空之鏡，還是去南極睇企鵝呢？謝謝收看。沙漠冷知識，沙漠最強戰士。Daisy，你知唔知沙漠係個點樣嘅地方啊？係一個幾乎寸草不生、日夜溫差好大、好乾嘅地方。咦？咁呢動物係點生存㗎？咁沙漠的確係有啲生物嘅，例如蠍子啦、駱駝啦同埋貓等。有沙漠之州之稱嘅駱駝，有咩看家本領呢？成人都知啲駱駝都可以幾個星期都唔飲水啦，咁點解嘅呢？呢個好似係常識嚟嘅噃，係因為佢哋一次會飲100至200升嘅水。駱駝嘅3個胃入邊，其中一個佢會分成好多個格仔，佢嘅胃同埋腸都可以吸收啲水重新利用噶。唔止啊，佢啲好厚嘅皮毛仲可以再住水分蒸發噶，佢可以將嗰啲鼻嘅水氣回流翻落個口度嘅。有啲尿尿同埋屎屎都好乾好少水分噶。Daisy，我又考下你啊，咁駱駝入邊嘅駝峰又裝咗啲乜嘢嘅咧？都係裝咗水。駝都需要能量噶嘛，駝峰入邊嘅就係脂肪。係咪好似我咁食飽咗就會脹卜卜？係啊，肚餓嗰陣時個駝峰真係會扁踢踢噶。當你食飽咗嗰陣時，佢又會脹卜卜翻噶咯喎。幾得意噶噃！你知唔知駱駝搵食有啲咩秘笈噶？唔知喎，有咩秘笈咁犀利啊？嘴入有尖刺，可以調整仙人掌尖刺嘅方向。佢嘅胃液都可以溶解尖刺。仲知道啊，雖然駱駝嘅嗅覺受體基因只係有740個，比人類少，同埋佢哋可以準確判斷到1500米以外嘅水源位置噶。佢有幾犀利喎！我早知道
駱駝係沙漠中生存嘅一個絕招啊！自帶解毒能力啦！哇，有冇咁誇張啊？佢可以將狼毒草呢種有劇毒嘅植物煮成食物啊，就會死㗎。我知，因為駱駝入邊有一個 P450嘅解毒蛋白啊，可以分解有毒物質㗎。佢係沙漠節奏之稱嘅駱駝啊，我覺得佢係沙漠最強之子啊！天主創造嘅世界真係好奇妙啊！多謝收看。